杞子呢係一種養生嘅食品。有朋友就問佢係有益啦，但係我點知會唔會買到染色嘅呢？咁而家就同大家去分別下點樣先至係一個正嘅杞子。第一種方法呢，就係將佢浸水啦。嗱，如果正常嘅枸杞子呢，佢係因為個天然色素呢係令得啲水係變咗微微黃色嘅。嗱，因為唔同嘅地區嘅種植嘅杞子呢，佢變成嘅黃色嘅深淺亦不同，因為佢嗰個顏色素溶解出嚟嘅速度唔同呢，所以就會造成一啲淺黃色啲，一啲比較深黃色啲啦。但係如果你係嗰個水浸出嚟係比較偏紅色嘅呢，或者係可能係淺紅啊，或者係深紅，就係因為佢個染色嘅紅色素嘅深淺而決定佢嗰個紅色嘅深淺啦。咁如果係紅嘅呢，咁即係話呢個係染過色噶啦。第二個方法呢，係睇佢形狀。如果個果粒係飽滿嘅呢，呢啲就係上品，而且呢，佢係比較係乾燥啲嘅。如果染色嘅呢，個肉質係比較差啲，冇乜光澤，而且摸起上嚟呢係比較有少少濘手啲。咁呢個呢，就係經過處理過染色過噶啦。第三呢，就係嗰個氣味上。嗱，如果係俾硫磺熏蒸過嘅枸杞子呢，只要你用個雙手拿一揸，擺喺個鼻嗰度聞一聞呢，你會聞到一陣挫喉嘅味嘅，咁就證明佢係俾硫磺熏過。第四個方法就係睇佢個顏色啦。如果你成粒杞子都係紅色嘅呢，一定係染色嘅啦。因為正常枸杞子嘅籽嗰個尖端個頂嗰度呢，多數係白色或者係黃色。如果俾硫磺熏蒸過嘅呢，就係比較呈深褐色嘅。最後個方法呢，就係最直接嘅啦，就係你食下佢，喺你口味上就分別出。寧夏嘅枸杞呢係比較甘甜，食起上嚟係特別甜嘅。但係食完之後，你個喉嚨裏邊會有少少嘅苦味嘅噃。如果係內蒙古、新疆呢啲地盛產嘅杞子呢，佢係甜得嚟有啲膩膩嘅感覺㗎。嗱，如果用白矾泡過嘅枸杞呢，你食起上嚟就有白矾嘅苦味。如果用硫磺泡過嘅枸杞呢，佢仲有啲酸味、啲澀味添。咁所以呢，喺個味覺上你立即分別到啦。咁你可以呢，買嘅時候只買少許，試過呢個係冇苦澀味，再睇埋其他嗰啲頭先提及嗰幾個情況呢，你就可以辨別出呢個係咪真正嘅冇處理過嘅正常嘅枸杞子啦。咁你就可以食得安心啦。